多謝收聽小林媽媽啦。今晚嘅賽事咧，介紹頭場啦。咁啊，自己中意快樂寶寶多啲，因為上一次係衝上嚟啦，跑過第三啦。今日輸俾聶寶勤同埋力險大將。但係你睇翻今次嘅力險大將同聶寶勤，特別係聶寶勤啦，即係比較明確啲嘅。呢隻馬以往放頭跑法啦，咁啊排外檔都好多時都唔係好得嘅。咁啊，曾經巴道就幫佢喺11二檔嗰時上過名啦。另外一個就係潘頓，即係話你要喺快活谷呢啲咁嘅跑道上邊要克服個11二檔咧，其實都係一啲經驗老道啲嘅騎師啦。第二就係有翻咁上下嘅騎師，咁啊唔係話文文堅唔好，只不過佢喺快活谷嘅經驗比較少咧，可以恰下去嘅，即係喺呢一場裏邊。咁啊排咗個11檔。即係我會覺得有少少即係擠埋去一邊啦，做翻腳好啲。咁啊，另外一隻力險大將上一次贏咧，聶寶勤，嗯，俾我感覺佢贏馬嗰仗都係輕鬆，有啲超超地嘅，即係超超地呢個班五班。今次就俾咗個12檔佢，上一次3檔，咁啊，梗係輕鬆啦。今次係12檔。都有少少考驗嘅。咁啊，另外一個問題就係贏咗馬加7分，即係重咗7磅，咁亦都係要孭3-1。咁你對比啦，即係唔好理佢得唔得。你對比係快樂寶寶由原來12檔變咗9檔，情況就好啲喎。其他嘢差唔多不變嘅。你只要跑翻呢個水準，我覺得即係上一次嘅水準應該係3甲係好穩好穩嘅。即係最保守估計，我覺得都7-8成上名嘅機率嘅，即係拎嚟買位置 Q 啊，單支做膽咧，我覺得幾安全嘅。至於話入 Q 嘅，我估主要睇幾隻對手啦，好多馬你都睇得通嘅。前衛火影啊，萬事得意，即係你基本上睇唔到啲馬有曾經有啲咩作為嘅。今場亦都唔似有啲起到啲咩作用。我估唯一就睇焦點有冇能力再贏啦，即係呢隻馬贏馬嘅過程都係輕鬆嘅。跟住上一次咧，如果睇翻嗰個巡邏影片啦，唔係巡邏影片，即係賽事重溫，你睇翻沿途走位，你對比佢同贏馬嗰個騎法咧，贏馬嗰個騎法佢好積極進取嘅，但係上一場咧就好似文靜得滯。咁睇下會唔會今場翻嚟啊？即係我覺得如果呢隻馬肯搏嘅，佢質素有翻咁上下嘅喺呢一組裏邊，咁啊要佢啦。咁啊另外一隻就係輕鬆大笑嘅，呢隻馬我成日俾我感覺就係渣渣地咁咯，即係硬係好似唔自在咁。咁啊而家落到呢個分數，其實都個評分上係有少少着數嘅。你話加多幾錢肉緊啊，跑翻積極啲啊，又加埋個好檔，你話贏唔贏得都有資格贏得嘅，即係呢隻輕鬆大笑，咁啊要埋佢啊，難得佢個賠率吸引啊嘛。咁啊至於東方魅影啊，睇過呢隻馬好多時跑得好嘅，即係快活谷1000唔使講啦。啊，沙田嘅千二嘅。就啱佢多啲嘅，即係好過快活谷千二嘅。快活谷千二，我覺得普普通通，就算俾個一檔佢都係，我覺得都係爭腳咯，即係爭腳嘅材料嘅。咁啊，至於天火同得，冇乜嘢睇頭，暫且即係，但係你話喺呢一場裏邊，韋達喺拎隻馬去跑，我估係幫一幫隻快樂寶寶啦，即係可以講快樂寶寶呢隻馬。係啲咩料咧？有咩馬主嘅要嗰方面要留意咧？快樂寶寶由3個姓謝嘅人就合伙養嘅，咁有快樂寶寶喺廖康永度啦，有快樂共濟喺呂段威度啊。咁呢場呂段威冇馬跑，冇馬出賽，不過所以留意下何澤堯都啱嘅。咁啊，另外就有關丁冠豪士啦，同埋韋達士，所以韋達呢隻天火同得咧出咧，我都覺得咦有啲好似對於隻馬有啲幫助，咁啊起碼個步速上面有幫助咧。
咁啊，至於幸運傳承咧，睇翻呢場上一次贏馬嗰場，咁我都中嘅上一次幸運傳承，因為睇到嗰場馬都幾水下，咁佢又配咗阿莫雷拉啦。其實嗰場馬係咩？事後去睇翻，又做步速嗰個 set 到一個慢步速俾隻幸運傳承嗰個大功臣係邊個咧？然後就係潘頓咯，潘頓就騎隻東方魅影放頭，就 set 咗一個慢步速，孭飛嘅就布文騎隻同喜，亦都係阿方家柏嘅自己嘅。咁贏咗場之後，我覺得機會就好問水，因為嗰場馬都即係有少少夾硬嚟贏，即係同埋個組別都係會差啲啦。你再睇翻佢之前即係幸運傳承係咪話即係好叻嘅馬咧？都唔係嘅，一直都係處女馬身份，跑咗今季就第三季。巴道啊、艾杜拿、艾少禮、班德禮呢啲騎師騎個布文都係冇表現，唔係話莫雷拉騎嘅係有表現，只不過各方面配合啦嗰日，所以呢馬就唔係話咁睇好。至於隻上教咧，留嚟做乜咧？即係保留到而家嗱，由以前姚本輝去到廖康銘，廖康銘都揸咗兩夜啦，贏咗兩場啦，都唔夠，仲未退役，咁啊仲要去黎超星馬房，咁啊其實憑住而家孭到118磅咧，又換埋一啲企理啲嘅人嘅騎師咧，即係之前係好似潘大衛董明朗嗰啲騎師，你換翻田泰安就比較好少少啦，你啊。第二，賽前有個閘嘅，同埋今次又重戴眼罩，即係個動靜方面咧，就比較好似想做啲嘢，係咪？跑埋個位置退役啊，定係點啊？我真係睇唔通。但係個分咧，其實對比即係嗰隻130幾磅嘅馬咧，佢係着數嘅。如果你話跑得翻，即係跑到下咧，即係入一席，你話四重彩腳啊嗰啲，即係唔係話太差異，即係喺今場嚟計。至於有心意嘅呢隻馬仲得意，配所有華將咧，好似之前配過周俊樂啊，仲有咩梁家俊，類似啊，我冇似得嘅。即係呢隻馬係一定係要外籍騎師嘅，但係都唔係個個得。道院一上個名，班德禮上個名係咁咯。咁啊，用毛顯東似乎就同班德禮有啲分野嗰個騎師級數方面，即係同杜遠恩就個共通點啦，兩個都面圓圓咯，即係揾到呢個相同之處咯，即係所以話唔係話得咁睇好有心意，即係雖然佢係孭到咁輕磅個評分都對比拉勻係有啲着數，所以但係都唔係話咁特別睇好咯。咁啊好啦，咁啊變咗呢場馬咧就簡單啲啊，快樂寶寶啦，買位支票又幾穩陣嘅，唔貪咧。即係搭焦點啊，輕鬆大小嚟險大將，我相信都機會幾大嘅。好啦，就係咁啦，講到呢度，拜拜。